今日我哋就講下狐假虎威呢句成語啦。好肚餓啊！點解佢哋匿埋晒？係咪想餓死我啊？哎呀，狡猾嘅狐狸喎，佢都幾好味，今餐有着落啦。係老虎大哥。今日算你唔好彩啦，仲唔自動走埋嚟俾我食。咪住，你啊唔可以食得我噶喎。點解我唔可以食你啊？你知唔知天帝都叫我做百獸之王啊？你食咗我啊，佢會殺咗你噶。嗰啲咁嘅事我唔信啊！我可以證明俾你睇噶。嗱，而家我入去森林，你就跟住我啦，睇下係咪所有野獸見到我都驚啊！咁好啊！哎呀，老虎嚟啦！我哋大家走啦！走啊！走得快好世界哦！走得慢冇鼻哥，走得慢你有難啊！走得遲冇肚臍。係啊！走！點啊？個個見到我都走啊！我冇呃你㗎，你仲敢唔敢食我？我唔敢啦，大王。好肚餓啊，餓死我啦！記得關注再走哦。